Hello，大家好啊！我係湯圓爸。咁今次大家咧應該就會好好奇我呢條片咧點解會坐定定喺度同大家喺度講嘢嘅咧？咁啊，其實呢條片咧主要就係想同大家介紹下咧移居日本嘅經驗啊。咁啊，最近咧湯圓爸咧就有啲親戚朋友咧就成日都走嚟問我咧，就話究竟有啲咩方法可以長期逗留喺日本？咁啊，逗留喺日本有冇啲咩特別嘅條件啊？究竟需唔需要識日文啦？或者係個日文水平究竟要去到咩程度先至可以生活到咧？whatever。咁咧，湯圓爸咧今日就會喺呢條片度咧，就一一同大家去解答嘅。咁啊，喺接住落嚟介紹嘅5種方法裏邊啦，即係5種唔同嘅簽證種類啦。咁啊，其實湯圓爸媽咧就已經親身用咗裏邊其中3種嘅方法，試過嚟日本㗎啦。咁啊，希望湯圓爸媽嘅經驗咧可以幫助到大家啦。好，咁首先就同大家講下咧，究竟而家有啲咩方法可以入境到日本啦？咁啊，而家係2022年8月，咁啊先撇除咧，即係最近日本開翻關啦一部分啦咁就要跟旅行團入境嘅旅遊簽證就唔講啦。咁咧，而家最常見嘅簽證種類咧，其實就分為5種類嘅。咁啊，第一就係留學簽證啦。第二就係工作簽證，咁第3種類咧就係創業簽證，第4種類咧就係專才簽證，第5種類咧就係家屬簽證嘅。咁啊，其實基本上最常見即係申請入境日本嘅簽證咧，就係呢5種類㗎啦。咁啊，亦都相信大家都會好關心嘅就係究竟呢5種簽證咧，喺留日之後咧，係咪可以申請日本嘅居留權？咁啊，放心啦，咁我都會喺呢條片嗰度咧一一解答大家嘅問題嘅。好，咁啊，接住落嚟，我哋先講下第一個要介紹嘅留學簽證啦。咁啊，顧名思義，留學簽證咧，主要就係 for 大家就係喺日本讀書用㗎啦。咁而留學簽證嘅留日期限咧，咁基本上咧就係根據學校所定嘅課程而批俾你哋嘅。咁啊，for example 啦，如果個課程係1年期嘅話咧，咁留學簽證嗰個留日期限咧，咁通常都會係批翻即係1年嘅俾你。咁啊，當然各個學校各個課程都會有佢哋自己唔同嘅課程長度啦。咁啊，所以好難話一般會批到幾長俾你哋嘅。咁啊，留學簽證嘅期限咧，由最短嘅3個月去到最長嘅4年零3個月都有。咁啊，我舉一個最常見嘅例子啦最常見嘅例子。咁啊，其實大部分人咧申請留學簽證嗰陣時咧，都會由門檻最低嘅日本語學校去開始申請嘅。咁啊，點解咧？因為其一就係話香港有好多本地嘅日本語學校啦，佢哋都會有專門嘅部門或者係 agent 去幫你哋代辦呢啲留學簽證嘅。咁啊，要啲咩資料啊，或者有啲咩條件啊，咁佢哋都會一一咁樣去話晒俾你哋聽。咁啊，你只要根據佢哋嘅要求啦俾低資料佢哋，咁啊基本上咧佢哋就會幫你搞掂晒所有嘢你就乜都唔使煩嘅。咁啊，當然呢啲 service 通常都係要收費㗎啦。咁同埋你可以揀嘅學校又相對會比較少啦。咁因為基本上佢哋都會有自己即係固定咗範圍嘅學校咁所以就會有好有唔好嘅。咁啊，可能就要睇翻自己有啲咩需要而決定用唔用佢哋呢啲咁嘅 agent service 啦。咁啊，講翻正題先，同埋日本語學校嘅難度咧，基本上係最低嘅。咁啊，以條件嚟講，基本上只要咧你滿足到金錢上面嘅要求咧，咁啊基本上都好大機會會收你入學㗎啦。咁啊，湯圓爸10幾年前其實都喺日本度留過學嘅。咁啊，當年學校咧就會要求你提交一個存款證明啊。咁啊，當年冇記錯咧，就好似係要求你喺香港任何一個銀行戶口裏邊咧，只要有30萬港幣嘅存款就 OK 啦。咁而
日本雖然話而家係通脹緊啦，咁其實就同20年前都係唔會差太遠嘅。咁啊，相信如果真係仲有存款要求嘅話咧，我相信都係咁上下啦。咁啊，而呢30萬港幣咧，並唔係話你實際上要喺日本用到嘅開支嚟嘅。其實呢一個即係日本方面咧，為咗保障佢哋咧，你過到嚟留學唔會冇錢生活、冇錢交學費嘅一個證明嚇。咁至於正式嘅開支方面咧，咁學費加埋生活費咧，就大概一年預翻10至15萬港幣左右啦。咁啊，多多少少就會因人而異嘅。咁啊，粗略計算最少啦，你都要預翻10萬蚊港幣貨翻即係一年啦，去交學費啊、租啊同埋一啲日常生活嘅開支。咁會影響到呢一個數嘅咧，一般都會係你揀嘅學校嘅位置啦，學校定嘅課程究竟係全日制定係半日制啦，租金啦同埋交通費等等嘅。咁啊，如果大家想預得鬆動少少嘅話咧，咁其實最好就預翻20萬到30萬左右貨翻一年嘅留學生活啦。咁而年齡方面啊嚇，咁日本語學校咧，基本上一般都要求15歲以上先至可以申請入學嘅。咁而上限方面咧，我印象中就應該就唔會設有任何嘅限制嘅。不過最後都要睇學校本身嘅審查啦嚇。咁我以前咧有同學50幾歲先至過嚟日本留學嘅，咁其實都冇問題嘅，都照樣可以即係入學讀書嘅。咁而個人條件方面啦嚇，咁唔識日文都唔緊要嘅，因為大家想入讀日本語學校都係想為咗學日文嘅啫。咁啊，由零開始即係乜都唔識，冇任何日文即係底嘅留學生咧，都大有人在嘅。咁所以並唔存在即係要求日文等級呢一個問題啦。咁同埋如果係生活上日文嘅話咧，咁其實就同大家嚟日本旅行差唔多嘅啫。咁日本社會上面都有好多漢字啊，同埋數目字咁樣，咁基本上就唔係點識日文都可以生存到嘅。咁留學 visa 咧，我就介紹住咁多先。因為怕唔夠時間介紹其他嗰幾隻 visa 啦。咁所以如果想知多啲關於留學 visa 裏邊嘅 details，即係譬如留學生活嘅生活費嘅 breakdown 啊，或者如果想讀專科或者大學嘅要求啊，咁大家都可以留個 comment 俾我哋嘅。咁我有需要咧就可以再詳細咁樣拍一段片，再同大家介紹一啲關於留學 visa 嘅資料嘅。好，咁第二個要介紹嘅咧就係工作簽證，即係 working visa 啦。咁換言之，呢類型嘅 visa 就係 for 大家喺日本做嘢嗰陣時用嘅簽證嚟嘅。咁啊，申請途徑咧一般就分為2大種類啦。咁第一種類咧就係以一個其他種類嘅簽證留喺日本，即係嚟到日本啦，咁喺日本揾工。咁啊，僱主幫你申請，或者個僱主提供你申請嗰陣時所需要嘅資料俾你自己去申請。咁啊，第二種類咧就係香港嘅公司，即係要求你出差啦，或者係調派咗你去日本工作，咁啊間公司本身就去幫你申請。咁啊，換言之咧，喺一般嘅情況之下咧，工作簽證咧都係一種被動型嘅 visa 嚟嘅。即係你冇得用一個個人身份主動要求去申請嘅。咁啊，即係以工作簽證嘅條件嚟講就係啦，基本上一定要有一間住喺日本嘅公司去幫你申請，或者僱用你先至會成功批核到嘅。咁啊，即係話你係冇得申請咗個工作簽證之後咧，先至過嚟日本揾工。咁呢一個 situation 咧就係唔成立嘅。咁坊間啦聽聞有啲香港嘅 agent 咧，就會用一間日本公司嘅名義咧，就幫你申請一個短期嘅簽證，即係可能 for example 3個月啦。咁你過到嚟日本，咁啊自己喺呢邊揾工啦，或者再換成另一個 visa，即係 for example 好似一啲創業嘅簽證啦，咁就達到一個長期留喺日本嘅目的。咁我相信呢啲都係收費服務嚟嘅。咁啊，而工作簽證嘅分類咧，其實就分得好仔細嘅喺日本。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下呢度。
咁啊，大家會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簽證啦。咁基本上咧，根據批咗嘅簽證種類咧，就你只可以喺嗰一個分野裏邊去工作。咁即係咧，舉個例啦，你唔可以申請咗一個經營嘅簽證之後就走去做醫療或者走去做記者嘅工作。咁假如你真係想要換個 work field 嘅，即係想去換一個工作分野嘅，咁你就要申請咗個即係轉換 visa 嘅申請啦。咁佢批咗之後，你先至可以轉工。咁而工作簽證嘅有效限期咧，最短咧就一般嚟講係3個月，最長就去到5年嘅。咁就一般嘅簽證嚟講咧，其實都只會批1年俾你㗎，長期逗留嘅情況之下。咁啊，因為其實就要睇即係公司幫你申請嘅年期啦。就算間公司長期僱用你都好咧，其實佢哋都會因應個風險咧而幫你每年去續期。咁點解咧？因為喺一般嘅情況之下咧，申請1年期嘅簽證係相對會比較易嘅。如果你申請呢一啲長期嘅簽證，即係 for example 3年啊或者5年嘅簽證咧，一來咧我要提交嘅資料多啦，二來咧假如佢哋唔批，咁大家即係公司又要幫你重新去申請，咁其實就相對係浪費時間啦嚇。咁最後再提一提啦，工作簽證最基本嘅條件就係一定要有公司要僱用你。咁而長期留喺日本嘅工作簽證咧，咁即係例如日本公司長期僱用你而有資薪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你就有需要交日本嘅稅金嘅。咁即係國民保險同埋國民年金。咁大概就為翻15到40% 左右啦。人工越高，個稅率就會越高。即係簡單地講，就係你所需要交嘅稅金咧就會越嚟越多嘅。咁稅率咧就因應工種啊、人工啊、家庭狀況啊，即係就會有唔同嘅。咁所以就好難一概而論啦。咁我舉一個常見嘅例子啦嚇，就係 for example 有一對普通嘅夫婦，咁啊2人家庭嚟嘅，丈夫嘅月入咧就設定為25萬日圓，咁啊其實對翻匯率就係大概14,500蚊港幣啦。咁扣除稅收之後咧，咁其實佢實際落袋嘅咧就大概只有21萬日圓，咁即係大概12,000蚊港紙左右。咁roughly 咁樣去計咧，就係你會攞咗成份人工嘅16% 去交稅嘅。咁相對香港同樣嘅月入啊嚇，同樣嘅月入咧，香港大概好似係10到12% 左右啦。咁啊扣除埋啲免稅額咧，其實我諗應該等同唔使交稅咁滯㗎啦。咁當然啦，你交咗日本嘅稅金，咁啊自然可以享受到日本嘅福利啦。咁 of course 香港都係一樣啦。咁而國民保險同埋國民年金嗰個計算方法因為咧比較複雜啊，咁我就唔喺呢條片度介紹啦。咁啊，大家如果想知多啲嘅話，都可以留 comment 俾我哋嘅。咁啊，我可能都會再拍個片，再同大家介紹一下呢一個關於工作簽證嘅詳細嘅。好，咁第3個要介紹嘅咧就係一個創業簽證，即係 Startup Visa。咁換言之咧，你要申請呢個簽證咧，最簡單嘅條件就係話你要喺日本營運一間公司啦。咁要成功申請呢個創業簽證咧，其實就要先滿足以下呢個條件先嘅，就係你要開公司嘅本人要先成功申請咗一個經營管理簽證。咁啊，就學我啱啱其實講第2個流入方法嗰陣時講，你就要揾個 agent 幫你搞咗短期簽證先。咁入咗境之後咧，你要再揾一啲本地嘅 agent 或者係一啲行政書士去幫你處理申請嘅。咁其實喺而家疫情下啦，咁要自己一個人過嚟開公司，其實就相對係比較困難嘅。咁我如果真係想以一個創業身份過嚟咧，開公司嘅話咧，其實最好都係揾一啲 agent 幫你代辦會比較好嘅。咁而呢個創業簽證咧，其實有2個最基本嘅條件啦。咁啊，第一就係除咗經營者之外咧，你必須要間公司咧就要請2個常勤員工。咁第2個就係公司嘅出資咧，至少要有500萬日元以上，咁啊即係大概為翻30萬港紙左右啦。咁啊唔需要2個都達到晒嘅，咁啊達到2個裏邊其中1個條件都 OK 㗎啦。咁咧
而當你達到呢個條件嘅話咧，你就可以喺日本各地嘅地域事務所提交一個公司嘅 business plan 同埋一啲所需要嘅資料啦。咁你要注意嘅係咧，你要先決定好你自己想喺日本邊一個地方創業喎。咁再向嗰個地方嘅地域事務所提交資料。咁至於創業嘅地區咧，暫時係有限制嘅。以2022年3月為止可以申請嘅地域就喺東京都、廣島縣、愛知縣、仙台市、新潟市、金治市、福岡市、岐阜縣、北海道、三重縣、神戶市、大阪、京都。咁啊，至於各地嘅詳情咧，大家可以睇翻呢一個網址啦。咁大家交咗 business plan 同埋一啲所需嘅資料之後咧，咁成功批核咧，佢哋就會出咗一封推薦信俾你嘅。咁啊，你只要拎住嗰張推薦信咧，就可以去入國管理局嗰度咧申請呢個創業簽證㗎啦。咁其實嚟日本前後咧，你都可以直接揾一啲日本嘅行政書士嘅。咁行政書士係啲咩咧？其實就係一啲類似香港嘅律師，咁但係喺資格同埋分野上都係有唔同分野嘅律師啦。咁簡單嚟講就係，咁佢哋你揾行政書士可以幫你處理好多唔同嘅手續嘅。咁佢哋一般都會有呢方面嘅經驗啦。咁可以直接俾到一啲 advice suggestion 大家咁樣嘅。咁當然呢啲都係要收費㗎啦。咁但係如果你直接揾日本嘅行政書士咧，咁你就可以慳翻香港嗰邊嘅 agent fees。咁因為其實香港嘅 agent 咧都係將啲case 都係交翻俾日本嘅行政書士幫佢哋處理嘅，我相信。咁而創業簽證咧個有效期咧就為期6個月嘅。咁你批咗簽證俾你之後啦，你就可以正式就喺日本就即係處理一啲開公司嘅手續同埋開銀行戶口啊咁樣。咁啊，至於營運公司嘅成本方面咧，咁啊要睇營運嘅業務而定啦，一般。咁啊最基本嘅開支，譬如一啲會計啊、audit 啊、租金啊，同埋一啲垃垃雜雜嘅營運開支咧，咁喺一般嘅情況之下咧，其實都要50萬至60萬yen一年嘅。咁啊圍翻港紙大概3萬蚊到啦。咁其實同喺香港營運一間公司都係差唔多㗎啦。即係一啲最 basically 咁嘅業務去睇嘅話。咁至於個人條件方面咧，咁你一定就係咁講㗎啦。你識日文一定會係最好嘅。咁因為我所講到啱啱講到要提交嘅資料啦，例如一啲 business plan 啊，咁全部你都係要寫日文嘅。咁到你開公司開戶口嗰陣時都一樣啦，所有對答都會係要以日文去做一個對答㗎啦。咁當然你完全唔識嘅，你照樣都可以俾錢一啲行政書士啊，或者係一啲 agent 去幫你處理。咁但係如果你識日文嘅話咧，咁你基本上全部嘢都可以自己搞翻掂晒，咁啊可以慳翻唔少錢啦。咁第4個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專才簽證。咁呢一個專才簽證咧係今日所介紹嘅5種簽證嚟講咧，申請個難度同埋要求都係最高嘅簽證嚟嘅。咁啊，日本叫呢個簽證叫做高度專門職簽證啦。顧名思義，就係為咗吸納一啲高級人才而設嘅簽證種類嚟嘅。咁呢一個 visa 咧，其實係要以一個計分制嚟判斷你有冇資格去申請呢一個簽證嘅。咁啊，高度即係呢個專才簽證咧，最主要分為3種類啦。第一就係高度學術研究活動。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一啲教授啊、教育啊或者研究指導為主嘅職業分野。咁啊，第二咧就係高度專門同埋技術活動。咁啊，呢個簽證最主要係針對一啲自然科學啊、人文科學嘅分野有深切需要嘅業務啊。咁第3種咧就係高度經營同埋管理活動。咁啊，簡單啲嚟講就係對經營同埋管理職業有高度要求嘅業務啦。咁啊，草咁望落去，好似個申請到喎，好似好簡單咁樣喎。咁但係實際就唔係咁樣嘅。呢個簽證係對於申請人嘅背景係有一個好苛刻嘅要求嘅，例如你年齡啊、你嘅收入啊、工作經驗啊、學歷啊、學術實績啊、
出身學校啊、日文能力啊，呢啲全部都會以一個分數去幫你評級。咁啊，即使你夠分咧，都未必話批俾你喎，你仲要提交大量嘅文件去做個審查啦。咁即係簡單嚟講，你夠分都未必一定能夠成功申請到嘅。咁啊，咁難申請，咁點解仲要去申請呢一個簽證咧？咁理由咧，其實就係相對我今日所講嘅簽證種類嚟講咧，呢一個簽證個自由度係大好多。咁例如啦，大部分申請咧一批就會批5年期俾你㗎啦。咁啊，一部分嘅專門職業更好批一啲無限期嘅居留期間俾你。咁即係換言之，你係可能即係一次過申請咧，你就即係等同一個半永久居留權咁樣嘅簽證嚟嘅。咁同埋咧，有專才簽證人喺申請一個居留權嗰陣時啊，就個條件就可以得到一定嘅緩和。咁啊，呢一個緩和嘅條件，我稍後就會再同大家詳細解釋嘅。咁啊，同埋有專才簽證嘅人咧，就可以從事好多種類嘅在留活動啊。咁啊，同埋喺申請一個家族簽證嗰陣時，個條件又可以得到緩和。即係例如你申請爸爸媽媽啊，或者係一啲即係家庭傭工過嚟嗰陣時咧，其實就會相對比較容易去批俾你。咁啊，同埋會喺申請入境啊，同埋一個在留手續嗰陣時咧，就會得到一個優先處理權嘅。咁啊，淨係講緊呢個留日期限啦，同埋一個居留權嘅條件緩和都已經係非常之吸引嘅啦。咁當然就係你要過到關先啦。不過當你有一個咁嘅 call 嗰陣時咧，我相信你去到邊個國家應該都會好受歡迎嘅。咁啊，至於計分方法咧，同埋個職業分野嘅詳細，我就唔多講啦。咁啊，大家如果想知多啲嘅，咁都可以留個 comment 俾我哋，咁我會盡量去解答翻大家嘅問題嘅。咁最後要講嘅咧，就係第5種啦，家族滯在簽證。咁呢一個簽證最主要就係申請一啲家庭成員過嚟啦。咁咧個前提咧，當然就係要你啲近親係已經擁有咗留日權，即係留日嘅權利先。咁今日所介紹嘅各種方法裏邊，簡單啲嚟講啦，就係你嘅近親要先至有咗第2、第3、第4，即係同工作相關嘅簽證，咁你先至可以申請家族簽證，申請你啲親戚過嚟嘅。咁啊，如果你話要以第一個介紹嘅留學簽證去申請呢一個家族簽證嘅話，除非你真係一個好特殊嘅理由或者好特殊嘅情況之下，即係同翻有關嘅有解釋啦。咁如果唔係咧，一般嘅情況之下咧，相信都好難去批出俾你嘅，因為你留學主要係學習啊嘛嚇。咁而2、3、4咧，即係啱啱所講嘅工作簽證啦、創業簽證啦，同埋專才簽證都係一啲工作相關嘅。咁證明你係有喺日本會有一個固定嘅收入。咁所以咧，用2、3、4嘅 visa 去申請一個家族簽證咧，其實相對就會比較容易嘅。咁啊，至於近親嘅定義啦，一般都係講緊夫婦同埋仔女啦。咁成功申請之後咧，一般嘅家族簽證咧都會係有一個1年嘅期俾你。咁或者同翻申請人本身佢嘅簽證係同期，而爸爸媽媽或者兄弟姊妹嘅申請咧，都會係比較難嘅。咁啊，通常都只會批一啲短期嘅簽證，即係3個月嘅簽證俾你。咁啊，而短期簽證咧，其實就香港嘅情況嚟講，如果日本之後全面開翻關咧，其實香港本身都有3個月嘅旅行免簽啦。咁其實就等同唔使申請嘅。咁但係而家疫情啦，咁日本都仲未全面開關，咁大家如果有需要都可以照樣考慮翻啦。咁除咗上述嘅情況之外啦，咁假如配偶係日本人咧，都可以申請家族滯在簽證嘅。咁啊，即係一般都會係以1年期為一個更新點㗎啦。咁啊，至於個人條件方面咧，咁家族簽證咧，其實就冇要求申請人去到識日文係咩程度，或者有任何嘅資產要求嘅。咁啊，原則上要審都係審你嗰個扶養者本人啦。咁舉個例，即係假如
先生喺日本有一個工作簽證，咁佢入息20萬日元咁樣。咁但係要以一個家族名義申請太太同埋可能5、6個仔女一齊過嚟嘅，咁可能就會因為人數太多而你嘅入息太低，咁就唔批俾你。咁實際上當然都係要睇實際情況而定啦。好，咁講晒5個最常見嘅留日簽證啦。咁最後同大家即係講嘅就梗係大家最想知有咩方法可以申請到日本嘅居留權，即係永久居留日本嘅方法啦。其實日本有一樣嘢叫永住權，係俾外國人申請嘅。即係我哋成日講嘅永久嘅居留權啦。喺申請日本嘅永住權，究竟會有啲咩條件呢？我就一一慢慢同大家去解釋啦。第一，你就原則上咧要喺日本連續居住滿10年。好多人相信第一句問：喂，咁留學嗰個期間計唔計啊？咁其實留學都計喺呢10年裏邊嘅。不過喺10年裏邊咧，你最少要有5年係以一個工作簽證嘅名義係留喺日本先至 OK。即係咧，換句話說，你最多就可以10年裏邊有5年係留學，咁5年咧就以一個工作為目的留喺日本，咁就可以申請㗎啦。第二，你就要唔可以有任何刑事記錄，包括刑事罰款同埋坐監。換句話說，即係你唔可以做任何嘅違法行為啦。第三，交足日本所需要嘅稅款，同埋滿足日本政府要求你提交嘅日常文件啊。即係譬如 keep 住你要交你更新你嘅在留記錄啊、地址證明啊 whatever。第四，你現有嘅在留資格嘅留日期間係最長，並且為有效期內。呢個可能大家有少少會覺得難明啦。其實就係等於就話，如果你一年一年咁樣去申請續期嘅你嘅簽證，咁基本上就唔會有咩問題。但係假如你喺10年裏邊有曾經試過申請3年或者5年成功批咗，但係之後咧，你最近而家呢一刻個 visa 只有1年期，咁嘅話咧，佢就有機會會唔批俾你，因為某啲原因而批，即係你而家嗰個逗留期間係縮短咗啊，咁所以呢個就要比較小心少少啦。第5就係你10年內，你都要大部分時間係生活喺日本國內。即係代表你唔可以申請個在留資格之後長時間就唔留喺日本咁至於呢個基準係所謂大部分時間究竟係幾長呢？咁其實就好難答到你。但係我個人覺得咧，最少你1年都要有2/3嘅時間係留喺日本先至 OK 嘅。至於即係相信好多人都會話我工作上面嘅需要或者任何其他特殊嘅情況，可能長時間都唔可以留喺日本喎。其實到時只不過係你提交翻所需要嘅資料啦，即係你有證明 proof 到你真係有需要出國嘅，咁我相信都會酌情處理嘅。第6就係喺公眾衛生嘅觀點上唔會為日本帶嚟一啲有害嘅問題。好多人唔明點解會有呢個 point，但係我住喺日本我就覺得係必須嘅。係因為眾所周知，日本係一個衛生意識好高嘅國家啦。例如喺一個分類一啲家庭垃圾上面咧，都有好詳細嘅要求同埋指引嘅。如果你唔去遵守呢一啲指引嘅話咧，你就會即係為其他嘅日本人咧帶嚟好多麻煩啊。至於呢個 topic 咧，我相信如果大家有興趣咧，我之後都可以再拍片去即係講解翻呢啲日本生活上嘅文化嘅細節同埋 details，咁相信就會令到大家容易明白啲咯。咁就係呢6點啦。我相信最難去達到嗰啲要求都係話要住夠10年嘅啫。其餘都係即係一般生活上面，只要大家奉公守法，都唔會有啲咩大問題嘅。當然你提交申請之後咧，佢都會查下你嘅家宅啦，即係會睇下你有冇資產啊嗰類，睇下你可唔可以獨立咁樣喺日本度生活。即係簡單嚟講，你有車有樓冇借貸，存款有翻咁上下，咁都會對你申請居留權係有幫助嘅。我相信有啲人都會話：哇，10年喎，10年好耐喎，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啊？係嘛？
咁有冇啲快啲嘅方法啊？有，咁梗係有啦嚇。咁當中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嘅第4種專才簽證啦。咁擁有專才簽證嘅人，如果想申請永住權咧，其實個條件上面就啱啱講過啦，可以得到緩和嘅。最快其實你只要逗留咗喺日本1年之後就可以申請居留權㗎啦。咁當然啦佢嘅基準係咁講，實際上你有專才簽證留1年之後，你即刻申請佢批唔批俾你咧？咁其實佢都會一樣係即係審查你嘅背景啊，咁同埋睇你嘅工作分野啊，同埋即係你對日本有冇貢獻啊先至決定批唔批俾你嘅。咁但係相對你要住夠10年先至可以嘗試去申請嘅其他幾種類嘅簽證嚟講咧，呢一個專才簽證嘅魅力其實就喺呢一度啦咁當然仲有其餘嘅方法啦，都不外乎譬如你會唔會對日本國家係有無可取代嘅利益啊，或者一啲好特別嘅貢獻等等嘅理由，咁佢都會可能另外批一個永住權俾你嘅。但係呢類都算係一啲特殊同埋例外嘅 case，我就唔多講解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咗5種唔同過嚟日本嘅長期居留嘅方法啦。希望對而家或者將來有意過嚟日本居住或者發展嘅朋友咧就有幫助啦。而湯圓巴我個人嘅經驗咧，其實年齡啦、語言啦同埋金錢咧都未必會係最大嘅阻礙嚟嘅。我相信只要有心咧，其實你即係嚟到之後都可以發展到一個屬於自己嘅小天地嘅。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關於日本移民或者移居日本或者日本生活上面嘅事情咧，大家都可以留 comment 俾我哋，我哋會盡量解答翻大家嘅疑難啊今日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而又覺得呢條片對大家係有幫助嘅話咧，不妨俾個讚支持下我哋啊！同埋大家都可以訂閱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呢個頻道。只要一有新片 update 咧，大家就可以即時知道啦。好，多謝晒大家 ，thank you，拜拜。